嗨，我係阿，今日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去做 Kim Kardashian 同款嘅美修斯腹肌儀嘅全過程。頭先 cut 咗，話唔多講，我哋先上對比視頻，因為只做過一次，所以效果唔係好明顯，但係已經可以睇到有腹肌陰影啦。然後我而家就出發啦，今日天氣超好，係倫敦呢個星期天氣最好嘅一日。我今日就會喺 iBeauty 體驗腹肌儀啦，呢間 clinic 就喺牛津街。我覺得 iBeauty 嘅環境真係超正，然之後呢度所有嘅醫護人員都會講中文。佢哋令我最放心嘅就係佢哋係英國 CQC 認證嘅醫美診所。然後依家要填一個咁樣嘅表，我依家入嚟啦。然後呢個就係等陣要畀我做嘅機器，就係嗰個美修斯嘅腹肌儀。而家做完啦，我哋返屋企啦。今日天氣真係太好啦，行快2步就可以返到屋企啦。我啱啱從 clinic 返嚟，然之後依家將件衫拉上去睇下咩效果。哇！呢度有2塊陰影喎，呢個真係太神奇啦！嗨，我係阿，今日就係要同大家分享